係執翻嚟嘅。咁有一日唔知點解個校長會揸呢架車嚟喎，咁大家好開心啊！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結果10幾個細路仔就推晒入去，而家就當係一啲好罕有嘅產品，好有味道嘅產品。但係當年其實係平嘢嚟嘅。冇嘅。我喺度啊！你做咩要推車啊？我細路仔玩 B 圖都係咁樣推嘅喎，不過估唔到阿龍 Sir 喺裏邊咁解啫。咁落後㗎，而家推車仔向後一拉，個車就向前走㗎啦。咁啊係喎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識做㗎啦係嘛？撳埋個鈴鈴，仲有 Facebook、Instagram， 記得 follow 埋 like 埋啊！仲有一個 CLS， 一定要俾多啲意見我哋啊！喂，阿文啊，係你見到呢架車第一個感覺係點樣啊？好開心，因為好有童真嗰種感覺。我話你聽，我見到呢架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，我覺得架車好似比我想象中細架啲咁樣。點解咧？我最初見呢架車嘅時候咧，我得幾歲大嘅啫，所以印象之中呢架車都幾大下嘅。咁而家見到呢架車，覺得原來咁細架咋。咁我又唔同啦，我細個接觸呢架車係咁大嘅啫，所以我從來都唔覺得佢大嘅。咁你都叻喎，你都有火柴盒玩具車玩喎。其實我係執翻嚟嘅，爛爛地嘅。你細路仔嗰陣時有冇啊？我冇玩過 Matchbox， 但我玩過鐵皮車，但係就冇甲蟲。我有一架福士411界選手嗰種。但係我相信好多朋友細路仔嘅時候，玩具車無論係 Matchbox 定係鐵皮車，都可能有過 B 圖嘅，因為呢架車實在太過 iconic啦。喺車嚟講，呢個形態就係得佢，亦都靚嘅。咁不如大家又講下你細路仔嘅時候有嘅玩具車係邊隻廠家、邊隻 model？ 而家仲有冇咧？你仲有冇 keep 啊？冚唪唥都係我啲細路㗎，我邊度有啊？我個仔都好多，已經多到話唔要啦。起碼你成日話呢架車係一個 icon， 係啊，究竟有咩特別咧嚇？佢簡直係造福人群啦！我之後覺得個原意本身就係做一個即係平民車㗎嘛。係啊。當其時德國人諗嘅就係大家有車揸，生活好美滿。居者有其屋咁嘅概念喎。你覺得呢架車嘅重要性咧？呢架車係重要嘅。譬如首先大家覺得好奇怪，呢架車就係後置引擎後驅係嘛？咁如果你講汽車發展，喂，第一步就係咁樣㗎啦。係啊。但係汽車面世之後咧，事情發展得好快嘅，好快大家就覺得，部 engine 唔夠力喎，整部大啲㗎啦。係。咁大啲嘅 engine就需要散多啲熱。於是乎就將部 engine 放咗喺前邊。係。同埋嗰陣時，老實講啊，揸車都係有錢人嘅玩意啦。嗰部 engine 好長啊，咩直8直10都有嘅，直16都有。直至到汽車真係進入去人類社會裏邊咧，要量產咧，美國咧就有 Model T 啊，將 engine 放喺前面嗰度行尾轆，仲係用 leather frame 車架。歐洲情況唔一樣啊！啱啱喺打仗之前咧，啲人就諗下，喂，我想大家都有車揸係嘛，就做咗呢架車啦。咁但係冇幾耐打仗啦，然之後戰後就攞翻呢一個圖出嚟，大量生產。嗱，福士係咁做咧，令到好多歐洲嘅車廠都照版煮碗喎。咩先架1000啊，Fiat 500啊，你噏得出都有嘅。就係一個咁簡單嘅設計，佢可以令到個車做到好平。又可以裝到一家大細，咁啊人人都買得起，咁個汽車先至真係成為人類生活嘅一部分，個影響係好深遠嘅。其實咧咁嘅情況喺香港都發生嘅，令到啲人揸第一部車可能都係呢部嘅。係啊，我有印象嘅，大概係60年代、70年代，當其時都唔少人揸呢部車嘅。係啊。我啲係所謂嘅中產初階啊！我記得我自己讀我間幼稚園嘅校長就係揸呢部嘅。我有個小故事嘅，我以前住我屋區啦，都係行10幾分鐘先至去到馬路嘅。去到個路口咧，就會有架車接你，然後再上去，因為過唔到馬路啊細路仔。咁有一日唔知點解個校長會揸呢架車嚟喎，咁大家好開心啊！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結果10幾個細路仔就推晒入去，原來架校車係壞咗。你細路仔嗰陣時有冇坐過啊？呢架我冇坐過但係我印象之中咧，喺咩時候會見到福士甲蟲咧？正如你所講啦，
政府公務員好中意坐嘅。係啊。嗱，我細個都係住徙置區嘅。啊，徙置區咧，嗰啲木屋區咧，就梗會有一個叫做辦事處啊，嗰啲 district officer。係。嗰度咧就會停咗幾架福士喺度。你細個咧，鄰街正睇醫生咧，醫院門口又會有幾架福士喺度。有㗎。佢就代表咗呢一班啱啱新冒起嘅中產階層嘅生活咯。係，但係你諗翻轉頭，其實真係唔平啊！當年買，即係我哋有印象，我都要成萬蚊一部。係啊，你諗下一層樓嗰陣時都唔係好貴嘅啫嘛。係啊，嗰陣時一般打工仔你揾100零200蚊一個月嘅啫嘛。都已經好犀利啦，都係幾好生活㗎嘛啊！不如你又揸下，我哋繼續傾下。講往事，講古仔，再講下架車嘅特點都會嘅。等一陣。頭先講到香港同 B 圖啦咁我又想問多一次啲觀眾啦，後生嘅時候或者細路仔嘅時候，有冇坐過 B 圖咧？大家有啲咩嘅印象咧？我諗啲觀眾咧坐新款 B 圖經驗多啲。唔會啩？嗰本冇咁好賣嘅。咦？唔係喎，阿芙都有個 B 圖喎。係咩？新款。哦，新款。新款唔係呢款。我嗰部係 New B 圖第一代喎。其實我唔係好想買，不過我老婆中意，咁咪買咗啦，揸咗一陣啫嘛。但係講翻 B 圖嘅歷史，真係你喺網上面搜到你爆機都似啊！圖書館我諗都好多書嘅，因為太過有代表性嘅呢架車，同埋太多歷史嘅背景啊、政治啊，好多故事嘅裏邊。咁我哋呢度就唔再講啦，再講落去啊，真係天黑都未講完啦。反而頭先你講到一個 point，我想再講一講。其實 RR 而家就當係一啲好罕有嘅產品，好有味道嘅產品。但係當年其實係平嘢嚟嘅。係啊，純粹為咗慳皮。點慳法先可以？首先嗰個 N 展放咗喺車尾，驅動嘅尾轆，咁啊慳翻個傳動軸先啦。因為 FR 嘅話，你就一條長長嘅傳動軸啦。係。你 FR 嘅話，亦都需要一個車架去支撐 N 展同個車轆距離。最重要就係佢成個車架同埋個車殼嘅成本都係降低晒嘅。而家大家嘅認知就係車身結構有兩種啦，一種係 leather frame 啦，係一種 monocoque 啦，一種就係 monocoque 啦。呢一種後置引擎嘅車咧，其實屬於呢兩者之間嘅。嗰陣時邊有咁先進嘅 monocoque 啊？咪係咯，monocoque 咧係有個骨架，仲有個外皮嘅。係。你而家呢種車咧，覺得敲落好似好厚咁樣，其實佢得一層嘅咋，底係佢面有佢嘅。係。所以個車架上高唔係好好力嘅。咁車底係如何咧？佢冇 leather frame 嘅喎。佢就用一塊比較厚啲嘅鐵皮，將佢衝壓出嚟，做少少骨位。加強佢嗰個剛性。就係呢個槽位。係啦，你都後置引擎啦，仲使乜咁嘅咧？係咪？係啊，嗰條槽純粹係嗰啲骨嚟嘅啫。即係好似油桶嗰啲骨咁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喂，咁就車架嚟㗎啦。呢個咁樣嘅車架咧係有個名嘅，叫做 platform chassis。咁 platform chassis 影響到咩嘢咧？嗱，福士就影響到後來嘅 T1 Transporter 啦。係啊。T1 Transporter 咧又影響到去到日本成為日式嘅貨 van 喎。所以最早期嘅日式嘅貨 van，譬如萬事得 Bongo 第一代啲咧，個 engine 都喺車尾。都喺後邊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後來近呢幾十年啦，咁 monocoque 越嚟越叻啊嘛，大家似乎都忘記咗呢樣嘢咯。直至到最近電動車興起咧。係啊。又好似又差唔多嘅嘢喎，又係呢啲嘢嚟㗎。仲有一樣嘢問，你唔好睇小呢架車咧，係1930幾年設計啊。佢咧後置引擎後驅之餘咧，仲係獨立後懸掛系統嚟㗎喎。係啊。佢嗰個懸掛系統咧，同我哋上次試過嘅 Benz 108咧，係好接近嘅，都係叫 Swing Axle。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講過話佢嗰個硬泵位重啲啊？係。所以嗰張梳化咧都要做到咧係比較。而家我哋呢張啦，就係要淋啲。做翻啲舒適性喺度啦。而家我哋揸緊呢架咧60幾年㗎嘛，呢架就已經去到60匹㗎啦已經。60匹係高性能啊 B 圖嚟㗎。係啊，以前20幾匹嘅啫。係啊，20零匹嘢嚟㗎咋。但係頭先我揸咗一轉咧，架車唔慢㗎喎。如果你回顧翻60年代嘅車，咁細 CC 嘅車，而家你見個咪標係 mile，其實40-50係好容易到㗎喎。係啊。但係千祈唔好用現今汽車嗰種揸法。即係話，扯行個轉數先轉波啦，咁你會覺得好辛苦啊車。係啊，好似我哋啲粗人就係咁啦。
我開頭一兩轉咧就係，不如俾多少少佢啦。其實佢仲辛苦。我又係翻去我自己揸現代車嗰種感覺，手腳放鬆，心態放鬆，冇錯。慢慢早啲轉波，定住個油門，佢自己就會慢慢上，優雅啲，大家一啲都唔慢呢架車。因為當年其實個目標都係想去到100 km/h，因為以咁細嘅一部車可以行到我個速度，冇乜人敢答應可以做得到嘅。雖然佢0至100要幾秒啊，60幾秒，60秒，但係你唔會覺得佢去唔到咯。但係你揸呢架就好習慣喎。係好習慣嘅，因為我係揸啲咁樣嘅 OHV 冇風油軚嘅車出身㗎嘛。我學車年代都學呢車嘛。譬如頭先你咪講話嗰堂軚特別虛浮啊。係啊。我記得以前讀書嘅物理學咧，量子力學有一個好出名嘅比喻，就係有一隻烏蠅，如果你想固定一隻烏蠅喺一個範圍裏邊咧，嗰隻烏蠅會走到好交關。你唔理佢咧，你放鬆晒佢咧，佢反而乖乖地伏喺某一點嗰度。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物理學上嘅比喻嚟。其實呢堂軚一樣嘅，你越想捉緊佢，好似你當而家啲車咁揸咧，你就會覺得架車兩頭走嘅。你越係採取一個咧無為而治，係啊，倒發自然咁樣嘅心態咧，由得佢一定範圍裏邊走啦。其實好舒服喎，佢唔會走得太多。唔會走得太多嘅。如果講呢架車，你比較要多少少時間適應嘅咧，係乜嘢咧？個臂力啦。臂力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冇動力輔助臂力咧都好少揸。你有時你預咗啲距離係當係有輔助臂力，習慣晒我哋，你會好驚嘅。突然之間北內點解唔停啊咁樣？我哋揸慣咗有動力輔助會有條尺喺度嘅個腦，即係覺得踩乜嘢就到乜嘢距離嘅。呢個係要重新調教過嗰把尺嘅。但係適應咗之後 OK。適應咗 OK 嘅，係啊。但係借車俾我哋個朋友講咧，佢間中都揸呢架上大山嘅喎。哇！佢話幾好飛嘅喎，我哋就唔敢啦真係，因為呢架車太靚啊，好完美嘅狀態啊，唔捨得谷佢，真係唔捨得啊！加上夾硬谷佢，其實你覺得佢嘅聲好大啊，即係就算我哋間中揸下都覺得心痛。再加上哇，成個 body 成個籠新車一樣。你揸落去唔會好似我哋以前喺舊嘅 channel 試啲舊車咧，即係我哋有時要就佢嗰種有啲嘢未整好啊。呢架你好似唔使點就佢嘅，你揸啦，你揸，總之輕手輕腳，慢啲嘅動作，其實架車係好似新車嘅狀態。個老友話：不如上大山試啊！我陣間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其實係諗深一層，3幾年嘅設計，當其時做嘅平民之車都考慮得幾周詳。你唔使好高嘅技巧，練咗好耐車唔揸咯。你諗下 BM58都差唔多係同一個年份嘅嘢嚟嘅，其實。但係 BM58比較難揸少少。老 Sir 又俾我揸下。好啊好啊，好好玩啊真係。我 OK 㗎啦，而家我適應到㗎啦。冇嘅。呢架車好有趣啊！佢設計時候係3幾年，但係真係量產做福人群咧，打仗之後，打完仗之後啦，4幾年開始後置引擎後驅，咁啊廉價車，福士成功咧就間車做一做，咁於是乎成為呢個經濟小型車嘅標準制式，一路雄霸咗成個汽車市場咧，哇都好多年喎！你記唔記得去到幾時先有真正嘅對手出現咧？應該就係 Mini 啦 ，Mini 真係又係另外一個高峰嚟嘅廉價車。即係相對於譬如同期戰後嘅 Fiat 500啊、2CV 啊，我諗 Mini 對佢嘅衝擊係最大。嗱，但係我哋唔好講車型同車型嘅比較咁狹隘啊！你睇翻成個技術發展 ，Mini 係最初推廣橫置引擎頭轆。係啊。咁但係呢樣嘢咧，都唔係話佢一出嚟咧，全世界都接受嘅。係。都需要好長時間接受啊！即係可能用咗10幾20年咧，啲人覺得咦都係 OK 喎，穩陣啊，慢慢就傾向佢嗰邊。於是乎咧，後置引擎後驅咧就慢慢被淘汰。但係咧，佢唔死晒嘅。佢慢慢成為一種咧好 niche、好獨特嘅一個設計。係啊！而家你譬如睇911，已經係成為一個 icon 嚟嘅，又係。係啊！即係得翻佢，你又唔係得翻佢嘅。咁你如果計你 smart 都當係嘅。係啊！係啊！喂，但係呢架係我其中一架好想試嘅車，當然以前我做雜誌嘅時候有試過嘅，拍片係第一次啦。呢一個系列咧，其實我係好想試嘅。咩系列咧？
叫做影響世界最大嘅、最深遠嘅汽車。呢部係其中一部，係嘛？仲有邊部啊？頭先我哋講啦 Mini 啦，要揾部 Mini 喎。有冇 Mini 拎出嚟？家陣路啦。仲有咧？如果喺技術嚟講咧，就好快就去到令到人哋好傷感嘅電動車咯喎。好犀，咁快，一跳跳電動車。唔係啊，有啲車其實唔單止係技術上影響人嘅，有啲係影響人嘅生活好多嘢嘅。譬如我哋之前喺第二個平台試過嘅2002都係一啲好有意思嘅車嚟。咁仲有譬如911，我都覺得係一架好重要嘅車嚟嘅。佢重要唔係人人都買得起，我同你又買唔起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佢喺一個古老嘅制式裏邊堅持咗咁多年，而成為一種人類剩翻落嚟嘅一種味道，我覺得都係有意思嘅。啊，我好似講到好遠咁。唔遠，911同佢個關係係血濃於水喎，點會遠啊？咁我哋不如下次試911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就揾架911嚟試，大家你話好唔好咧？俾啲意見我哋，定係試下其他咧？不過你一定提好多噶啦，唔緊要，照我，大家商量下。